的观众大家好，我是 Color 的 Ivy 苏雅琳，记得留意星期一至五晚九点半的和解在后啦。IvySo 第一次拍剧就做女一，自然 feel 到有压力，拍剧对她来讲绝对陌生，特别是收到剧本时无从入手过客才最紧张啊。好彩 IvySo 在剧组遇到熟悉的面孔，令她可以轻松投入角色。即係遇翻曬啲人咯 ，Sika 啊，又係啦。咁嘉琪咧，其實我哋做星嘅有個小綜藝咧，咁佢又幫手做主持啦。咁阿祖固然之係啦，自稱阿 Yam 又係我嘅 drama 老師啦。所以入邊遇到好多好熟悉嘅人嘅時候，其實係好快融入咗嗰個環境入邊咯。唔單止係一個前輩咁樣，或者演員，咁我係同一班朋友一齊玩咁樣。事前我有跟阿 Yam 上啲 drama 堂，咁我就有一套自己做的功課，咁就寫了一本關於方圓的一啲日記，咁就係、是、好搞笑，我攞咗細佬中學嗰啲咧筆記簿嚟寫嘅，咁寫咗佢啲人物性格啊、背景啊，然後再佢對男朋友嘅一封信啊，咁就課後邊啲感情戲用嘅。其實我一開始 casting 嘅時候，我唔知係行到去主導呢套戲啦，咁我行到入去咧，我就望咗佢一陣。行仔，因為我人生中第一套入戲院睇嘅港產片係《夠姜清道夫》，即係所以入到去見到佢嗰陣時咧，就要壓抑自己嗰種興奮同激動啦，保持一個儀態啦，因為嗰陣時出道冇幾耐咁樣，所以後屘就好驚訝發現佢係好隨和啦，冇乜架子啦，然後又會同我分享一下佢以前導演啊，或者啱啱拍劇入行嘅時候啲經歷。咁到後期我話我想學打鼓嘅時候咧，佢又借間 band 房俾我去練鼓，咁樣覺得佢真係一個非常好嘅導演，或者一個非常好嘅前輩。IvySo 喺劇入面飾演法律系畢業生方圓，因為揾唔到相關工作，就暫時入調解中心做住實習新鮮。當中專業嘅術語真係考起佢㗎。因為我係讀 law 㗎啦。即係個角色方圓咧係讀 law 㗎啦，咁後屘又入咗調解中心，所以其實佢兩邊嘅術語都要兼顧到咯。咁呢啲術語我都花咗一段時間去查一下係咩意思。自評我會俾自己60分一個合格嘅分數，因為我哋大概拍咗3個月到啦，可能有1/5嘅時間我仲喺度摸索緊好多嘢，譬如摸索緊我同個角色之間嘅分別啦，個角色喺邊一個位置開始有轉變啦，同埋啲實際啲嘅就啲機位啊、燈位啲要就嘅嘢，係用咗一啲時間嘅。不過幾時都話咧，實際操作啊上咧係比起上drama堂咧更加學得快嘅，所以都好快習慣咗。大家可能睇套劇咧，覺得好似冇點換衫嚟嚟去去都係嗰套衫啦。但其實我換咗好多套，佢哋襯咗好多套西裝俾我噶。大家可以留意一下有咩唔同啦。係咯，不過都有啲，我見到出咗預告，有啲屋企衫嘅場合，嗰啲就係難得有啲比較 Ivy 少少嘅衫，舒服啲嘅衫咯。其實個著呢支衫都有難度噶，因為好多跑街嘅一啲場合。咁我就要著住對高踭鞋啦，即係同咧行到喺度街上面飛奔啦。嗰時仲要夏天，其實係入邊出曬汗咯，個外套入邊，所以係有趣嘅經歷嚟嘅。劇中嘅方圓過度執著規矩，性格是非分明。原來 IvySo 同角色都有相似嘅地方噃。我覺得有相似嘅地方啦，都係行道揀路嘅地方啦，亦都有唔一樣嘅地方。譬如相似嘅位係。可能平時 Ivy 冇表現到出嚟，但其實我係一個幾固執嘅人嚟嘅。咁啱就切合到方圓呢種非黑即白嘅個性，咁我咁啱就可以將呢一面咧攞出嚟用，又貼合翻咁樣。咁唔一樣嘅個性，我就覺得方圓係比較直接啲嘅，即係冇咁 care 其他人嘅感受啦。佢會為咗規矩而唔不顧其他人感受。咁我覺得 Ivy 係會將其他人的感受擺先過規矩嘅，咁呢度同佢爭少少啫。生活習慣上咯，啲飲酒啊嗰啲嘢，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嘅，啲不良嘅生活習慣，因為我讀 nursing， 即係對呢啲不良嘅生活習慣啊、嗜好嗰啲咧比較固執嘅，所以見到譬如阿爸阿媽用嗰啲煮食油咁落好多啊，食早餐咧又好油膩咁樣啦，或者見到佢哋飲酒都會覺得你食午少啲啦，食少啲啦，咁呢啲生活習慣上嘅嘢。係咯，係一個例子啦。我係會發脾氣嘅，真係。哎呀，食呢啲都叫你即係三高已經唔得噶啦，身體又唔好噶啦，你仲食咁樣。不過佢哋唔會理我。身為女主角，又點少得感情線呢？
Ivy 同型男 Viu 奥伟林演情侣，虽然冇激烈嘅亲热戏，但净系 sweet 嘅互动已经令佢红到面晒啦。我觉得感情线主要就系我同阿 Viu 嘅感情啦，嗰、那个着迹嘅位置比较贴近翻现实嘅，我觉得系就好似个主题咁样，系讲和解。咁我觉得情侣之间其实都好多嗌霎啊，或者价值观有唔同嘅地方，咁有好多处理方法嘅。咁我同阿 Viu 嗰段关系系点样处理呢？咁剧入边就会有讲啦。咁系一个 choice 嚟嘅。有冇亲热戏啊？亲热戏又冇喎，我哋比较生活上一啲。小細節的拍拖的位置，其實我覺得這些更 sweet， 即是都是拖手，是拖手啊，在家裡的一些聊天啊，那些都有。很有難度啊，因為我之前是讀女校的，我很少跟男仔，即是男仔說話怎樣都有的，但是講到拖手這件事呢，我覺得第一天見到他我是這樣很尷尬很緊張的。不過怎麼說呢，那天我們一天裡面呢要拍sweet 啦，去到鬧交啦，咁樣嘅一個轉變，或者唔開心嘅一啲轉變嘅場合，所以佢開始之前咧都同我討論咗一下啦，之後佢同我捉住隻手咁樣對望咗三四五分鐘，我都唔知幾耐啦，咁就係將我同個角色之間個感情 connect 翻現實嘅我哋先，咁樣之後就可以順利啲。Ivy 连拖个手仔都怕怕臭臭咁，劲中意煲剧嘅佢都想试下演爱情偶像剧啊！嚟紧想挑战，其实我而家最想拍咧系偶像嘅爱情剧，而家都有拍紧一套，都系同和解嘅角色完全唔同性格嘅角色嚟嘅，咁都已经系一个挑战啦。咁嚟紧可能试下一啲比较传统偶像剧，我自己都中意睇台剧嘅，咁可能试下嗰一类角色。我最剧之吻系我好中意噶，同埋求婚大作战我都好中意嘅，所以呢啲角色我都想试下。咁你真系要揾一个边个可以做直树啊？我都想知啊，直树好聪明啦 ，Era， 我拣。哦，咁都幾易揀喎。阿金可以係肥仔，係咪咧？定係 D 哥？之後193可以做直書，佢唔夠高冷喎，好似，佢做到嘅。IvySo 試咗拍劇之後，對比起出 solo 歌，佢發現更有信心做一位演員，而且可以挑戰唔同角色。未知，因為一直都好似幫我哋傾緊唔同嘅工作，咁就睇下期就唔就到。其實各樣嘢都想試，譬如我見到 Candy 佢哋去咗旅行啦，咁呢啲又可以去試下啦。然後又可以拍劇，而家都拍緊啦。咁睇下拍完之後會唔會仲有啲綜藝可以玩啦？團綜嗰啲，其實我覺得可能今年拍完劇之後，我想同 Cola 有多啲工作先。Solo 呢啲其實我都好睇公司安排喎，因為我覺得逐步逐步嚟咯，自己暫時都驚嘅。不過我覺得機會嚟到嘅時候就會準備好噶啦，所以一直 prepare 好接受任何挑戰先。暫時嚟講，拍緊第二套嘅時候，我會覺得信心啦，或者我學習嘅嘢會令到我有勇氣自己一個去面對咯。所以比較放鬆嘅話，演戲其實都覺得幾有趣嘅。即係你覺得有信心多過自己單飛上手？係啊，係啊。不過呢其實不準的，因為暫時未受到網民的評價的 comment， 暫時來說可能接受到一些不好的評語之後會有些縮的，其實他會不開心的，不過其實知道自己有很多不足，的確呢看完之後呢不開心一段時間都會繼續努力的，所以其實拍緊劇的時候我都沒有說斷過去唱歌跳舞，一有假期我都立刻去上下堂，這樣希望兩邊都兼顧到。無論做什麼類型的工作，相信蘇蝦都會大大力撐的。最後蘇媽都有些事想跟蘇蝦說啊。各位蘇蝦，我都知道你們很支持我，經常都擔心我不夠睡不夠休息，雖然拍劇的時候你們都很好地支持我，有很多應援給我，又叫我提我吃多一點睡多一點，這套劇終於就來出街了，很多謝大家一直照顧我，希望你們都喜歡這套劇，每晚一至星期五的九點半就記得開電視和我一起看。请大家 subscribe、comment 同埋 like Viu1HK 嘅 YouTube 频道，再 follow 埋我哋嘅 IG 同 Facebook 咧。